今年嘅同學來自各方各地，三尖八角嘅又有，眼蒙口臭嘅都有，岩岩慘慘嘅亦有，所以今日要同大家進行一個測驗。人嘅身體有一樣嘢，有啲人就硬柴柴，有啲人就軟對對，大人佢就長啲，細蚊仔佢就短啲，漢人佢就毛少啲，洋人佢就毛多啲，係乜嘢啊？細佬啊！使我咪英雄賤格，手啊係手啊！我喺度，借咗啲乜嘢係唔使還嘅？借阿爹啲錢咯。晒啊！係借咩啊？有個人佢一餐食10隻牛，點解？因為佢大食，唔係，因為佢好憎啲牛嘅。啊，錯！因為佢食嘅係蝸牛。咩帽係唔戴得嘅？綠帽、錯！高帽、錯！圓帽、錯！豬帽、錯！方帽、錯！你老母。錯！何老母。啱啦！我問候佢啊。有心啊，校長。姑娘，我哋嚟啊！想點啊？有冇興趣揀個伴遊啊？呢個我曾經攞過好多獎㗎。家下咧？家下講呢個啦吓。呢個攞過獎未啊？呢個當然好恨攞獎啦，不過最近自己做咗老闆，咁咪攞唔攞獎冇乜所謂啊。咁即係未啦？冇所謂咯。呢個咧？呢個我怕你頂唔住喎。點啊？佢親口向我證實，話佢係陣陣都要啊。呢個啱啊！咁你俾低錢我開間房嘅。行啦！我都咁鈍㗎。我係賓州北黑人。什麼？其實你可以講華語的，我們都聽得懂。你是哪裡人呢？哦，我是檳城的北海人。大家都係讀書人，武鬥不如文鬥。我怕廿文廿武，我係隊勝啊！我係隊霸，我係隊毛。咩隊毛？隊你老母！月照沙窗，個個好命，諸葛亮。壽比南山，年年開心，錢老爺。恭喜恭喜！聽住嚟，似水流年，首首金曲梅艷芳。好嘢！春前春後，春春富貴。代咗代又代代平安。好嘢！月黃梅天，又濕又熱。三星白蘭地，又香又爽。好嘢！上水居民居水上。長洲賓客賓就場。走場。我頂你個肺！咁我就對蒲你一摸啦。你啊！而家我以金屬邊為上聯，先前產你一鑊。校長，你以金屬為題，咁我用水果好唔好？好啊，校長。今朝吉利攞人。哇！佢用水果，我就用飛禽走獸啦，好嘛？各位同學，晏晝丟離屎忽啊！哎呀，而家屙尿啊真係麻煩啦，要除晒好似屙屎咁先得。哎呀，你婦道人家，滿口污言穢語，成何體統啊？你食屎啊你！講乜嘢啊？佢叫你食屎喎，不過日本人係興加炒蛋食，仲加啲華沙比添。我係專登斟杯茶，同你兩兄妹認錯嘅。想當年我同你爹貪一時之快，就生咗你兩個落嚟，又未得你兩個同意。唉，我知你個心梗係好憎我噶啦。就吉多兄嘴啊，唔係白痴定嫌命長，實力嘅大球啊，卜到林啊！菜，你死㗎嘛！